好咁啊！第一次搬咗屋之後咧，就行下自己嘅新區啦。咁我哋搬咗上倫敦啦。依家呢度咧係邊度咧？就係 Greenwich 啦。我哋今日咧就係 Greenwich Park 啦。其實幾年前我都去過嘅。咁啊，我哋再行下啦，睇下咩更新啦。叫做認識下呢一個區啦，自己搬咗入嚟。咁啊，睇下泊車啲位置啊，泊車條款啦。因為英國泊車你都知啦，幾多陷阱啊，所以都要睇清楚。好，咁我哋行下先。咁啊，我哋喺大街咧入嚟呢度。入啲冷巷先，附近好啦，咁啊，上一次咧就喺度買咗個 Iron Man 嗰個公仔啊。嗱，張圖喺呢度啊 ，cap 翻出嚟俾大家睇。咁就係呢啲手作嘢啦，市集嗰啲啦。係啊，呢檔我揾翻喎，呢檔啊。揾翻呢一檔啊！哎呀，仲有一隻喺度，蜘蛛俠嘅女仔一樣眼鏡，係啦，多咗唔同啊！3年前有一度幫襯過買嗰隻，喎，佢冇加過價喎。係，哇！3年都冇加過價，都係上一次買一隻都係冇加過價。哇！好多唔同嘅杯墊喎，呢啲就係啲手作嘢咯，全部都係手作嘢，唔得意啊！呢啲松鼠，仲有呢啲畫，呢好似女人街啲畫咁樣，都好多唔同嘅嘢。哦，佢車厘龜喎，係咩？今次阿金比嗰檔嘢嘅。Breakfast Coffee 有一檔咧就賣呢啲咖啡，有好多唔同嘅咖啡豆喎。You can make a cup of espresso, America, cappuccino。呢個係自己 DIY， 想飲咩咖啡啊，揀咖啡豆啊！呢間幾特別喎，呢間嘢。有個葡撻，試一個咯。Except custard tart 喎5磅2件。1磅4兩件，即係逼你買2個咯。咁呢邊英國嘅雪糕車咧就比香港貴啊，5磅咧一個雪糕真係超級貴。我哋依家咧就到咗呢個 Greenwich 嘅公園啦，喺後面啦，後面仲有個雪糕車，頭先講過啦，5磅激一杯啊，超貴黐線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再行一陣，咁啊介紹下呢個 Greenwich Park 啦。Greenwich Park 咧係英國倫敦東南部格林威治嘅一座皇家公園嚟嘅，亦都係倫敦最古老嘅皇家公園之一啊。面積咧大約183英畝啊，即係大約有74公頃左右度啦。豐富嘅歷史啊，美麗嘅自然景觀同埋壯麗嘅城市景觀。而呢個位置咧就係博物館嘅入口啦。咁我哋行入去咧就行入去主殿嘅位置啊。咁啊前面有個草坯嘅，咁啊大家咧都可以睇睇地圖咧，了解下成個 Greenwich Park 嘅內容有啲乜嘢。好啦，呢度咧對住個海咧就係呢個雷神2啊，就 Dark World 嘅拍攝場地啦，就係對啲黑精靈啊，雷神。我哋行過去先。
好，咁我哋咧就由側門入咗嚟啦。咁我哋咧行翻去前面咧就可以睇下啦，就係嗰個位啦。幾靚喎！呢度睇泰晤士河，對面就 O2 啦，就係我哋平時嘅 O2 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可以睇到成個泰晤士河嘅景色啦，就有個遊輪添喎，好正喎！我哋可以去到就嚟去到前面嗰個位啦。前面呢個位咧就係雷神打最後嗰場啦。好啦，到啦，終於到啦，就係呢個公園啦。雷神就係喺呢度打噶啦。我等陣咧 cut 條片俾大家睇睇。好，背後咧就係呢個雷神嗰個戰鬥場景啊！嚟到呢個場景好正啊！咁啊，等陣拍少少片先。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咧，後面呢個咧就係雷神嘅 Dark World 嘅最後戰鬥場景啊！咁同大家拍一拍片啦，介紹下呢個場景。拍完呢個場景之後咧，咁我哋再行翻沿岸嘅地方。咁沿岸嘅地方咧都好 chill 好靚嘅，仍然都係睇到呢個泰晤士河嘅景色。跟住咧呢度仲有一個咧海盜船嘅，幾靚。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咧搬咗上嚟 Greenwich 咧，其實都唔夠半個月啦。咁啊之後咧再開發多啲唔同嘅景點，再介紹俾大家啦。咁搬咗上倫敦之後咧，方便咗好多嘅。咁啊工作啊或者係旅遊方面咧都方便咗好多。咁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